事緣呢，我喺疫情期間呢，用咗幾年時間完成咗我個英國嘅 MBA，但係因為畢業嘅時間呢，仲未開關，所以呢，冇辦法親身去到影畢業相。咁而 AI 咁勁呢，我就嘗試呢，用 Nano Banana 呢，就去生成一張我喺學校面前嘅一張畢業相。咁你都見到啦，一開始呢，佢係完全唔明白我係想做啲乜嘢嘅，直至我開始發脾氣呢，佢開始出翻張正常少少嘅相啦。但係出嚟嘅效果呢，就唔係好似我啦，咁所以我就俾多幾張我嘅相俾佢呢，作為參考。但係又係直至到我發脾氣呢，佢先做翻張似樣啲嘅相。但係今次呢，背景又唔啱啦，跟住我俾多次背景佢啦，同埋叫佢笑得開心啲啦，話晒都係畢業啊嘛。跟住我嘗試換個方法去做啦，先叫佢移走個男仔，再加翻我落去。佢就終於出翻張似樣啲嘅圖啦，不過我冇戴眼鏡噶嘛，咁我又叫佢呢，就再換翻我入去啦，跟住就到佢發脾氣啦，唔知俾咗個咩人我。跟住我嘗試開個新 chat，將之前比較好嘅圖呢，再重新叫佢做一次。佢終於將我拼埋咗一齊啦。跟住我又要叫佢笑翻開心啲啦。可能 AI 冇畢過業啊，唔知道俾6位數，仲要半工讀幾年，終於畢到業嘅喜悅係點？我見佢整到我笑得咁猥瑣呢，咁我就俾翻張係真正我本身笑緊嘅相俾佢做參考啦。跟住佢真係做翻張好似樣嘅相喎，我叫佢揸翻張畢業證書，同埋後面嗰啲人都換翻畢業圖呢，咁就完成啦。我就覺得有8成似嘅，你哋覺得呢？留言話俾我聽，你覺得似唔似啊？同埋追蹤我，留意更多 AI 嘅應用同埋分享啊！